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想介紹一個非常之實用啦，亦都好好用嘅 Apps 俾大家。咁咧叫 Google Translate，Google 翻譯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係去 App Store 度 download 佢啦。咁喺尋找度撳一下啦。咁跟住咧就打 App Store。咁你打 App 咧，其實已經喺左上角你會見到已經 App Store 就出現咗啦。咁跟住咧就撳落 App Store。喺 App Store 嗰度咧嘅右下角咧就再撳個放大鏡搜尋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就打翻譯。咁跟住撳搜尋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咧有好多翻譯嘅程式咧就出現㗎。咁我哋要揀嘅今日咧嗰個咧就係叫做 Google 翻譯 Google Translate。咁咧我已經咧就 download 咗㗎啦。咁咧所以咧就咁開啟就 OK 啦。咁如果你未 download 咧，就撳呢個去下載啦。咁首先我哋要打開 Google 翻譯呢個嘅 Apps 啦，或者 Google Translate 個 Apps 啦。咁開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依家就會由粵語翻譯到英文。咁左手邊咧，你就要揀翻你講嘅語言啦，粵語啦。右手邊咧就係你要翻譯到嘅語言啦，就係英文啦。咁你亦都可以揀其他嘅語言嘅，譬如日文啦、泰文啦都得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用英文先。咁咧，當我哋要翻譯嘅時候咧，我哋用語音咧就要撳中間嗰個藍色嗰個掣啦。請問15號巴士站點樣去啊？咁翻譯咗咧，咁你就見到有個英文翻譯咗出嚟啦。咁你就可以撳下邊呢一個嘅喇叭，藍色嘅喇叭咧，咁講俾對方知。May I ask how to get to bus stop 15？好啦，咁對方聽咗之後咧，咁佢答翻你咧，咁你亦都需要知道佢講乜嘢嘅，咁所以咧你就會用英文翻譯翻粵語，咁咧就喺中間呢度咧就撳翻一下，咁佢咧就倒翻轉啦。咁今次講嘅語言咧就英文啦，而翻譯嘅語言咧就係粵語。咁同樣啦，撳藍色嗰個掣啦。You can go straight to the front block and turn left so you see the bus stop。咁你講完之後咧，咁佢就翻譯咗中文啦。咁你可以睇下啦。你可以直行去前面個街區，然後轉左，咁你就會見到個巴士站，咁都 OK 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同佢講啦，唔該晒。咁我哋咧就會再翻出去啦。就倒翻轉啦，又係啦。今次我哋講係粵語轉到英文啦。咁同佢講啦，唔該晒。Thank you。咁咧就翻譯咗㗎啦。咁除咗咧逐句去翻譯之外咧，咁其實咧 Google 咧亦都可以俾你揀咧一個模式嘅，就係對話嘅模式。咁咧即係話你講一句，我講一句，咁同一時間咧去做一個嘅翻譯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粵語呢一個咧就對話同埋相機咧都係 grey 咗嘅，灰咗嘅。咁即是話咧佢係暫時咧係未支援嘅。咁如果我哋真係想用粵語去翻譯翻其他嘅語言咧，咁我哋咧首先要將我哋講嗰個嘅語言咧就變成中文繁體。咁你揀咗中文繁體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嗰個嘅對話同埋個相機嗰個掣咧就着翻㗎啦。咁咧今次咧我俾一個嘅example 咧就係由廣東話轉成日文嘅對話。呢個幾錢啊？これはいくらですか？
これは100円。有冇其他顏色啊？他の色はありますか？こちらは黒、白、ピンクの3色展開です。俾個粉紅色我啊！ピンクをくれ。わかりました。お待ちください。除咗用語音去做翻譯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咧複製一啲文字啦，跟住貼上嚟呢個 Google Translate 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將唔同嘅語言嘅文字咧就轉成中文嘅。咁啊，依家舉個例啦，咁譬如我依家想複製一則新聞，咁我哋揀咗新聞啦。跟住咧就撳複製啦，咁就去返 Google Translate 呢度咧，就揀貼上，咁跟住咧 Google 就會即時咧就翻譯咗呢段新聞畀你睇啦。咁翻譯咗之後咧，咁其實你亦都可以咧去複製呢一段新聞咧，去 WhatsApp 去傳畀其他朋友睇嘅。咁咧你就可以揀下邊呢個複製呢個掣啦，撳咗一下之後咧，就去到你嘅 WhatsApp，咁咧就可以再貼上，跟住咧就可以 send 出去㗎喇。咁另外一個好好用嘅模式咧，就係相機模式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譬如去有啲說明書啦，佢係用英文嘅，咁用英文咧，我哋又想用中文去睇返比較方便啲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呢一個 Google Translate 咧，咁啊開着個相機模式咧，咁就直接可以即時咧就可以將佢 translate 嘅，將佢可以翻譯嘅。好啦，咁咧就撳右下角嗰個相機模式啦。咁啊之後咧，咁佢咧就開着咗個鏡頭啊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我呢本嘅，我而家影住呢本咧，就係一本英文嘅說明書。咁因為我而家咧就我咧係原文咧，我係用咗中文啦。咁其實我應該咧原文咧就揀返英文，又或者你可以直接揀返偵測語言。咁佢咧就會影到個語言係咩語言咧，佢咧就會自動咧就偵測到咧佢係英文㗎喇。咁跟住咧，你要翻譯到，譬如我想依家翻譯到去中文嘅，咁翻譯到個中文咧，你就揀翻中文繁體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對準你要翻譯嗰個說明書啦。咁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就即時咧將英文咧翻譯咗做中文啦。咁你可以用你嘅手指咧，將佢放大縮細啦，睇清楚啲啦。咁有時咧，如果對唔準咧，佢會將個主又會轉翻做英文嘅喎。咁咧，你嗱見到呢個咧就係非常之方便，好容易咁樣咧就可以睇得到咧說明書所講嘅英文啦。咁相機模式咧，咁除咗你可以用個相機直接對住你要翻譯嘅文字之外咧，咁其實你亦都可以咧去 upload 張相片上去呢個 Google Translate 裏邊，咁跟住咧佢就去幫你做一個嘅翻譯。咁呢個咧就係你可以咧就揀翻相機模式啦。咁左下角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嗰個 Google 嗰個相簿，咁撳入去咧。
咁就揾翻你要 translate 嗰張相啦。咁你見到咧揀咗嗰張相之後咧，咁你就變咗 Google 即刻咧就將嗰啲文字嘅原先係英文咧，就已經即時就翻譯嗰個做廣東翻譯咗做中文繁體咯。咁又係啦，咁你可以揀咧，佢將呢啲嘅英文揀晒擺落去你嘅主頁嗰度，再去慢慢去做翻譯啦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咧全部選取之後，咁全部選取咧，其實就係全部選取咗佢依家 highlight 咗白色嘅翻譯咗嘅字啦。咁你就全部選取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揀複製咧，就去到你要去嘅地方。咁最後尾咧，亦都係啦，你可以揀聆聽，咁就係話，咁即時咧可以聽翻佢依家直接已經翻譯咗嘅文字啦。OK，咁我哋今次咧亦都係啦，我哋又再揀聆聽。9更换滤芯，请根据显示面板上的滤芯寿命指示或建议的更换周期更换滤芯。新的滤芯可以从授权零售商。嗱，都係啦，佢因為佢係唔 support 廣東話嘅，咁所以咧依家就係用國語講出嚟咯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幾好用㗎。咁好多時候咧，用呢一個相片去做呢個翻譯咧，係會更加清楚嘅。咁最後咧講下 Google Translate 嘅其他嘅功能啦。咁舉個例咧，譬如如果我想揾一啲嘅語言咧，咁我係可以入到去語言呢度咧，喺尋找呢度咧，去打返我需要嘅語言。譬如咧係我而家想揾返英文咁樣，我打返英文，打個英字，咁咧你就會見到咧英文呢個語言咧就會出現啦。咁你就揀佢啦，咁咧就會選取到噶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喺語言咧左邊咧就有一剔一橫咁樣嘅。咁呢個咧意思咧就話俾你知，就係呢個語言咧，我係已經係下載咗落去手機啦。咁換句話講咧，當我離線去用呢個嘅 Google Translate 嘅時候咧，我都可以用到呢個語言嘅。咁如果咧我係冇 data， 即係我係冇上到網啦，咁冇上到網啦。如果我去用 Google Translate 嘅時候咧，而我又冇 download 到下載呢個語言的話咧，咁呢個語言咧我係用唔到嘅。咁如果我係需要下載嘅時候咧，咁你見到譬如好似法文呢度，法文咧呢個左手邊呢個嘅掣咧，咁有個箭嘴向下邊一畫嘅啦，咁就話俾你知呢個你可以咧下載咯。咁撳佢一下咧，咁你確定下載咧，咁咧佢就會下載呢個法文嘅語言咧去到你手機嗰度噶啦。咁啊，當然你唔會下載晒所有嘅語言啦，因為都會佔用你嘅電話嘅空間嘅。咁你咧，譬如你去旅行之前，咁你譬如你去法國嘅，咁你咪入到嚟呢度就去下載咗呢個語言先咯。咁如果你去完旅行啦，咁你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撳翻就係移除，咁咧你就可以慳翻一啲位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嘅功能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話假設咧，譬如你去旅行咧，你就次次咧都會問呢個幾多錢啊？又基本上你成日都問噶啦，咁你咧就唔想成日都係講喎，咁又或者你唔想成日都係寫翻出嚟喎呢句句子，咁你可以咧就將呢句句子咧就儲存咗佢嘅。咁舉個例啦，譬如咧我而家去翻粵語先啦，咁由粵語去翻譯到日文，咁咧譬如我就話呢個幾錢啊？咁呢句咧，咁我成日都用嘅，成日都問嘅，咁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咧就可以將佢咧去儲存咗佢啦。咁咧你見到上面呢一度咧，右上角咧有個儲存嘅掣，你撳咗佢啦。咁呢個咧就會呢一句説話咧就會儲存咗噶啦。咁喺邊度睇得翻咧？咁如果咧，譬如每次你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咁你想揾翻頭先嗰句你儲存咗嘅句子啦，咁你係撳左上角呢一個掣，撳
撳佢，咁你就會見到呢個幾錢啊呢一句啦，咁你撳翻佢出嚟咧，咁你我即時咧去播翻俾これはいくらですか？ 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個 Google Translate Google 翻譯呢個嘅 Apps 嘅用處啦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